大家好，繼續我哋陰宅30則嘅第17則。我哋講緊有個問題咧，就係讀者詢問嘅，佢話咧夫婦合葬要注意什麼？當然要注意嘅嘢非常多啦。我哋簡約論咧就話咧，合葬嘅時間係講緊灰位啊，定係土葬？土葬係講緊係棺同埋骨箱啊，定係話兩個都係骨箱啊？或者係講緊一個係棺而另外一個係灰盅？我哋無論係邊種形式就算你土葬或者係灰樓前後擺咁樣都係好有合葬嘅時間，我哋放嘅位置嘅法則嘅。簡約嘅報道咧，我哋專業嘅分法咧就話係咪男左女右，係咪啊？係咪一定固定要咁樣放，定係話灰盅嘅係長男嘅就一定放前面，女嘅要跟喺後邊，定係啱啱係反轉？其實我哋有錢葬浮沉啦，亦都有男女間嘅一個法則嘅比較嘅。當然喺我自己嘅一個學問上，係咪啊？好似我教門生弟子嘅時間咧，就當然好清楚咁話俾佢聽啦。但係簡約嘅報道咧，我覺得大家方眾而論咧，喺當我哋夫婦合葬嗰一刻我覺得係真係要揾風水師傅做一個叫做內分金。咁亦都係我哋葬嘅規範唔好有所犯禁先人先至係可以入土為安嘅。咁所以話咧，裏面要注意嘢太多啦簡約係提一提俾大家聽因為裏面牽涉到比較專業啲嘅學問咧，我建議大家真係揾一個合格嘅風水師傅去做呢一部分，好嘛？好多謝大家。